Hey Phoebe，心怡姐姐同 Kevin 哥哥結婚啦，有乜嘢講？恭喜佢哋啊！吓？你有咩講？想講恭喜佢哋？吓？係講啊！講啦！係做乜嘢唔講？你講咗之後我寄去俾佢哋睇喎。心怡姐姐抱你抱咁耐，咁錫你，淨係識得望住我鏡頭嘅講，講啊，你講啊，唔好怕醜啦，say 聲 hello， 心怡姐姐 ，hello Kevin 哥哥，係啊 ，hello， 淨係識得玩嘅吓，say 聲 hello， say 聲 hello。哎喲，你做乜嘢吓？你聲 hello， say 聲 hello 啦，淨係望住個鏡頭嘅 hello， 你say 聲 hello，喲，你唔識講嘅，睇到鏡頭之後唔識講嘅，頭先玩到咁大聲，一對住個鏡頭唔識講 hello， how are you？ hello， 淨係識得望住個鏡頭嘅你，hello， 講 hello， 哎喲，你真係啊，講 hello， 肯講啊 ，hello 係講 hello， 你啲 BB 話去晒邊度啊？你啲 BB 話去晒邊度？哎喲，好臭啊你！你啲 BB 話去晒邊度？淨係識得望住我鏡頭嘅，講，係啦 ，hello， 講，唔好怕醜啦，你講啦，係啦，講啦，唔好怕醜，講啦，講啊，心怡姐姐冇心機等你講咁耐㗎，講，講，
唔肯講啊，算數啦，我揾機會再影佢啦。